喺部23年嘅 iX 嗰度，咁啊啱啱裝咗 Apple CarPlay， 咁我哋而家可以撳入去 Apple CarPlay 度睇睇。OK， 咁呢個就會係 Apple CarPlay 啦，係啦，咁啊全部嘢基本上都齊㗎啦，咁同舊時係一樣㗎啦。咁啊呢個畫面亦都係啦，有幾個 map 而家可以做得到嘅。第一個啦，高德地圖可以上得到去我個畫面嘅，咁我哋試一試。咁呢一度見到右手邊係可以上得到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個係高德地圖啦，可以做到啦。Apple Map 可以做得到啦，係啦。咁你而家見到我一撳 Apple Map， 佢已經呢度轉咗噶啦。咁第三個咧就係 Waze， 係啦 ，Waze 咧都係啱啱更新到咧，咁就可以做得到嘅。咁我哋試一試，係啦。咁啊呢個就係個 Waze 喎，咁啊亦都可以上得到去呢一個畫面度嘅。咁如果有 HUD 嘅都可以上埋啦，咁樣咁都係啦 ，Google Map 暫時未得嘅，唔知點解，係啦。好，咁啊，其他聽歌啊嗰啲咁啊，基本上撳入去就可以做得到啦，係啦。OK， 好，咁就其他冇乜特別啦。如果要出翻去正常嘅地方，就撳翻個 Home 掣，係啦。咁啊呢度講一講啦。咁呢個係 8.5 嘅界面嚟嘅。咁正常呢度應該係 show 原廠嘅地圖啦。咁頭先能夠話上到標版嘅嗰幾個地圖，包括 Waze 啦、高德啦同 Apple Map 咧，都可以 show 喺 8.5 嗰個 UI 入邊，即係呢個畫面度嘅。雖然就冇乜特別噶啦，因為你都會喺卡 Play 個畫面，但係不過就呢個係 8.5 獨有嘅功能啦。8.0 都冇呢個功能嘅。OK， 咁我哋入翻去入邊咁啊睇一睇啦，基本上都同舊時一樣噶啦，即係只不過多咗 Apple CarPlay 嘅個選項喺度嘅啫。OK， 好，咁就基本上係咁啦，多謝晒大家。